冇啊！得啦，我清咗啦，我清咗。喺你卡點？啊，好煩啊！佢唔可以玩你，哇！我出慢先啦。撞有成地咯，跟住左右插上去啦。咁你只要撞晒手，梗係左右插上去㗎啦。喂，再嚟個。好甩機啊！咁樣玩法，咁多啲散彈。喂，紅豆麵包發咩有意思？我唔殺啦，我陣間我想卡點啊！咁你做乜唔卡？喂，你有咩？我陣間我去水顏師加點，你呢度殺咯。你推過水顏師少少咯，推右推左少少。呢隻點推啊？咪咁哦，快雙喎。咁樣？誒，向左邊少少，再少少咯。OK 㗎啦。左邊啊？一嘢卡佢就怪咯，原意係想咁啫嘛。佢出慢線啊！佢又冇斷，我點知佢揀？哇！因為咁計法，我真係冇嘢講喎，大佬啊！呢啲你左右卡都痛啲咯，我覺得。咩痛啲啊？卡唔實嘅左右卡，其實你卡得多你就知點解卡唔實。即係冇話卡唔實呢個問題，總之係要卡死佢咯。你卡嘅原意就係想令到高速係直接卡死佢嘛。但係而家唔單止卡唔到，仲要殺唔死佢喎。咁我削血咗你唔死啊？苦碌嘅呢下。又唔係苦碌嘅，我原本想食電咯。我知其實達成唔到目標咯。你累啦，人知。亂彈。亂彈都撞有成技嗰啲，呢個陣你唔撞有成技，你齋食屎嘅就真係。真係㗎，又嚟。呢個根本有情陣嚟嘅根本就。邊隻水顏師啊？呢隻。卡地烏，跟住卡到添你。好難卡喎。卡腳底咯。你出咩啊？咩啊？插呢個？係啊。加速喎，阿多斯。緊要啊！都加唔到好多啫。一下收入逼，得3000幾，扣鬼啊！先。殺個僵屍先係咁啦。啊！呢咪靚彈咯。卡隻黑洞掛鬼用啊！全部合版全嘅喎。因為水顏師啲散彈冇咁冇血咯喎。所以踩咗心，你梗係食到心啦！你直接卡落去，頂你啊！你亂嚟啊！亂嚟擺明。頂你個肺啊！做乜放火箭嘅？我都冇卡糖，我諗住卡巴哈㗎，其實。唔係卡唔到呢個位。我試過卡到喎。哦，阿多斯加速屈機。Oh my baby。哇！點彈啊上啊！係左右戳上去。我人知有慢線啊！哇！計算。神計算呢啲就要。只要計到阿多斯加速，我就咁樣拆。撞有成咯。哇！屌！咁錯低。哇！講真，阿多斯加速喺呢個關卡好似好好用。OK 嘅其實都，但係你要小心少少咯。咩啊？因為可能你隻神6天你加速，跟住如果一隻怪都撞唔到冇減速，之後直接炒上入逼㗎嘛。講真，阿多斯有情記真係好廢。咁佢係輔助性嘅咧。你咁樣撞加速，你咁樣撞加速咁樣上。
哇！木天派上用場啦，終於。我撞到一隻水藍絲啫。個效叻過喂，鬼叫你帶2隻水藍絲啊！玩嘢啊！燈嘅頂。喂，卡點啊，靚仔？卡呢關我唔中意卡，直接上去。喂，係。你最尾咪卡咗？因為我唔係特登，你都知啊。算啦，喺條片上面你算勁啊！卡。人哋以為我係想撞有成家去開卡點。睇下30蚊，你收咗包唔得咗。喂，搞掂啦，去啊！翻入去啦。哎呀，好多邊個收錢啊？喂，我出50啊，過嚟。我依然間再玩啊！有冇找啊？我睇。哇，贏咗咯！係唔使，係你找20蚊俾我咯。咪你攞呢啲咁樣嚟啊30，有冇攞㗎，大佬？唔找嘅喎，找。我問喂，直殺啊！直殺咯，你唔殺嘅。 48000血啊！一下爆炸。哇！你一個敵文，唔係咁嘅。喂，俾錢先啦！呢個卡文啫。俾錢先有得走啊！喂，點殺？點殺？點殺呢度你？想點玩啊你？儲下木天招技咯，冇嘢㗎。呢關冇危險㗎。楊子軒。有危險我蝕㗎你真係。你淨係木天都夠高攻啦。因求其你咁樣上下卡死呢隻嘢先，煩交嚟入緊啦，入緊入開。 What the fuck 冇最難。哇哇靚喎！但佢停嗰個位唔靚啊！但係攝喺嗰個位真係好難 check 咯。唔係有嘅，你直出或者斜少少出，真唔好啊！上下咯，上下。上下。博加速片多幾下咗添，弱智。呢個諗法弱智。咁低速㗎，突然之間。我唔知點解。呢度可以開一招技咯。呢個位開一招技？係因為美血冇用㗎。我呢招技，亞多斯。亞多斯招技美血冇用㗎，你有弱點你就開咯。我唔開真係對唔住自己。成日都聚唔到啦，聚得咁少血。佢就係咁噴尿啫喎。哇！玩嘢啊！唔可以指意我㗎喎。其實我唔使木天入關，食心咯，冇計㗎啦。你想行私人關都 OK 嘅。做殺想行先可以。有得試一樣嘢，想行先可以1招秒咯，我哋。哇！好撚彩啫。唉，搏少少啦一樣。睇有冇弱點先啊！真係。咩技啊？衰頭先。變貫穿狂插。哦。開唔開咧？算係有弱點啦，歪少少咯。講橫削成。唔夠啊！橫削。好彩停嗰個位都靚啫，唔係。過嚟呢度嘅，係啦，直卡呢個45度角一日卡落去咯。我啊，你卡啦。冇啊，俾我啊。嚟。What the fuck？ 得啦，收工啦。靚卡。俾咗，諗咗好多次啦。好煩啊！啲數咁。喂，一下搞掂啦，快收工。好需要啊！都係200。要個水水火下，自己打緊嘅。呢場嘢毫無技術可言。咩嚟㗎？嗱，而家打光超唔用路西啊，我哋要用水蘭絲㗎啦。路西廢㗎啦，我哋要用水蘭絲㗎，用水蘭絲提咖啡阿拉丁呢啲㗎嘛。
喂，出一隻整你啊！夠啦係咪啊？多謝晒我。哦，啊！我邊係初次過關啊！我已經攞咗一隻啦。更新咗，因為更新咗。